弟兄姊妹平安。我想問下咧，你哋廣東堂開咗幾耐？有冇人知廣東堂開咗幾耐？即係開崇拜啊？有崇拜幾耐啊？吓？幾多年啊？幾多年啊？第6年啦，好似係嘛？第8年添啦。我記得，其實我都唔係好記得，因為我第一次你哋開堂嘅時候，即係開呢個堂嘅時候，係我嚟講信息嘅。咁樣講下，真係好多年之前啦。我響而家教會服侍咗11年，我應該去咗，係啊，真係有8年。呢個今年第8年啦。咁咧就第一次喺大家當中嚇，咁咧今次咧又再翻嚟嚇。咁最主要原因咧就係咧，因為我退休啦嚇。咁樣退休咧就可以即係有多少時間啦，即係唔同嘅主日咧可以去唔同教會啦嚇。咁亦都多謝咧你哋教會咧俾我呢個機會喺度咧同大家嚟到分享啦。今日咧我想咧分享一個比較即係我諗對基督徒嚟講咧比較一個好基本嘅一個屬靈嘅操練。咁咧就我就覺得呢個操練咧其實係即係相當重要咯。對大家嚟講對一個基督徒嚟講呢一個咧係一個好基本嘅一樣嘅嘢。嗱，咁咧就係我俾個題目咧就係多一啲嘅祈禱多啲嘅祈禱。嗱，我唔知道你有冇諗過咧，其實如果我問你你祈禱夠唔夠啊？你祈禱夠唔夠啊？有冇人覺得你我祈禱夠㗎咧？即係呢個即係點樣衡量佢夠唔夠咧？即係呢個祈禱點樣衡量佢夠唔夠咧？咁咧我唔知道咧，大家有冇聽過咧？有人問過咁嘅問題咁一個問題咩咧？就話咧基督徒嘅祈禱咧真係有用嘅咩？嗱，當我哋講到祈禱嘅時候咧，當然對信主嘅基督徒嚟講咧，我唔知道你會唔會覺得，即係你會問一個問題即係祈禱有冇用？但係對一啲非基督徒嚟講，即係未信主嘅一啲嘅人嚟到講咧，其實佢哋會問一個問題，就係祈禱有冇用？嗱，咁我哋咧知道咧，有啲嘅時候咧，我哋會聽到非基督徒嘅朋友佢會咁講。佢話咧，我嘅基督徒嘅朋友成日都叫我祈禱 ，OK？ 咁咧有啲嘅非基督徒咧，佢真係祈禱噶，但係佢又發覺咧，即係佢哋祈禱嘅時候，佢發覺咧，祈禱咗好耐，但係其實冇事發生嘅，即係咁祈禱啦，事情又冇改變嘅。嗱，咁咧點解我哋嘅祈禱冇用咧？但係咧基督徒嘅朋友咧就話俾佢聽咧，祈禱好有用嘅，但係佢哋所經歷嘅唔係咁樣。OK， 咁咧亦都咧，唔好講我話非基督徒啦。嗱，各位弟兄姊妹，我哋基督徒，請問我哋祈禱，我哋嗰個祈禱請問有冇用有啲嘅時候咧，連基督徒咧，我哋自己咧都會覺得祈禱之後，好似冇乜事發生喎。OK， 祈禱咗之後咧，其實咧個事情都冇改變喎。祈禱咗之後咧，個環境亦都冇改變，甚至有啲嘅時候咧，讓我咁講，我哋自己都冇改變。嗱，各位，咁樣點解我哋仲要祈禱呢？嗱，面對咁嘅問題，面對非基督徒佢嗰個嘅提問，同埋我哋有啲嘅時候，我哋都會有啲咁嘅經歷啦。我哋首先要問嘅咧就係咧，乜嘢叫祈禱先？各位，乜嘢叫祈禱呢？嗱，讓我咁樣嚟到分享。
首先我哋要明白咧，祈禱唔係一種宣洩我哋情緒嘅一種嘅方法，或者咧係我哋得到我哋所要嘅。我哋祈禱，我哋要好多嘢。祈禱其實唔係得到我哋所要嘅嘢嘅一種嘅手段。嗱，祈禱真正嘅意義，讓我咁同大家嚟到分享。祈禱真正嘅意義呢，係我哋向神講說話。嗱，呢個部分冇問題噶。我哋向神講說話，而最緊要嘅係咩呢？點解我哋要向神講說話呢？係因為神，我哋想同神彼此有相交，所以祈禱其實係一種嘅相交嚟嘅，即係話咧，讓我哋向神陳明我哋嘅需要，即係話咧，讓上帝明白我哋嘅狀況。然之後咧，祈禱係咩咧？我哋明白上帝明白我哋嘅狀況，佢嘅睇法係點樣？嗱，我知道咧，呢個有少少翹口啊，即係好似唔係好通順。不過你諗清楚，其實祈禱係乜嘢？祈禱係我哋同上帝嘅交流嗰個嘅來往，係讓上帝明白我哋嘅境況，我哋又明白上帝咧，知道我哋境況咧，佢有咩睇法。OK， 我知道咧有少少複雜，不過如果你能夠明白呢一點咧，呢個好重要。咁啊，好多時候我哋祈禱係咩咧？我哋好多時候嘅祈禱就係我要乜嘢我要讚美咪讚美咯，我要感謝咪感謝咯，係嘛？我要呢樣嘢，上帝咪俾我咯，佢唔俾我咪唔聽我祈禱咯。咁但係其實真正嘅祈禱係咪咁樣咧？嗱，真正嘅祈禱係咪我哋做主動嘅咧？我今日咧想同大家嚟到傾一樣嘢。頭先所講嘅嗰個嘅交往好重要。嗱，我舉一個例子嚟講，例子係咩咧？譬如話我哋一個家庭裏邊，我哋個個人都有家庭啦，我哋有先生有太太。嗱，咁嗰個嘅先生，嗰個丈夫俾太太最好嘅係乜嘢？嗱，有啲人覺得咧，咁我俾多啲家用咪好咯，係嘛？我哋買大啲嘅間屋，大啲，係嘛？架車靚啲。但係其實夫婦嘅相處最緊要係咩啊？唔係物質有幾多，唔係得到幾多。嗱，我相信咧，我唔知在當太太會唔會係咁。其實太太最想丈夫做嘅係乜嘢？就係有啲嘅時間，花多啲時間同佢傾下偈，大家響埋一齊嘅時候係享受嗰段嘅時間。嗱，各位，其實祈禱咧有啲似係咁嘅。我哋祈禱嘅時候係應該去享受上帝噶。嗱，我唔係話咧，嗱，你唔好誤會我。喂，牧師，咁唔使求啊？有情飲水飽咩？真係，係嘛？即係。我哋廣東話就呢個好緊要啊！呢個徐牧師你聽到我剛剛說啊，哇，厲害喎！你廣東話好犀利喎！呢個都聽到啊！咁咧，所以其實咧，嗱，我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嘅係咩咧？即係話嗰個祈禱，我哋向神祈禱咧。其實亦都係好似咁樣，唔在乎乜嘢啊？唔在乎我哋想要嘅嘢，唔在乎我哋要上帝改變呢個環境，而在乎乜嘢呢？祈禱好緊要嘅係在乎我哋同神有冇一個親密嘅關係。嗱，各位，如果我哋同神有呢個親密嘅關係，其實我哋諗清楚，好多嘅嘢呢，好多我哋面對嘅事情呢，唔一定係問題。唔一定係困難。嗱，我發覺好多時候呢，當我哋嘅祈禱係我哋做出發點嘅時候呢，我哋遇到好多困難嘅。OK， 因為我哋嘅睇法係我要啊嘛，我嘅中心啊嘛。但係如果祈禱唔係我哋做中心，
係上帝做中心，咁可能咧好唔一樣。所以咧，我哋可以咁樣講，祈禱係我哋同上帝，即係呢位嘅天父溝通嘅橋樑。我哋藉住祈禱加強我哋同上帝嘅關係。嗱，咁呢個係咩意思呢？咩叫加強同上帝嘅關係呢？嗰個意思就係話，我哋將天上屬靈嘅事情，將佢帶到嚟地上，並且呢，將地上發生嘅事情呢，連接上天上邊去。嗱，各位，我哋咁樣做，我哋先至係真真正正係上帝嘅兒女。上帝喺邊度啊？各位，上帝喺邊度啊？上帝喺天上啊嘛，好簡單喎，上帝喺天上。我哋喺邊度啊？我哋喺地上咯。祈禱係乜嘢？祈禱就係將地上嘅嘢帶到天上，將天上嘅嘢能夠帶落嚟。各位，呢個係咩意思呢？呢個其實就係約翰福音第1章第12節，大家記唔記得嗰節聖經啊？好熟嘅，我哋全福音基本上都用嘅，就係凡接待他的，就是信他名的人，他就點樣啊？他就賜他們權柄做神嘅兒女。嗱，咁嘅人呢，約翰話俾我哋聽呢，這等人不是從血氣生的，不是從情慾生的，也不是從人意生的，乃是從上帝生的。各位，原來我哋祈禱一定要擺翻響呢一個嘅關係嘅狀況裏邊。如果我哋可以咁講，如果我哋有呢種屬靈嘅關係，即係我哋同上帝有呢種屬靈嘅關係，我哋嚟到向上帝祈禱，就唔係淨係要我哋想要嘅嘢，而係我哋要有一個同上帝親密嘅關係。如果係咁樣嘅話，各位，我哋嘅祈禱可能就好唔一樣。所以今日呢，跟住落嚟嘅時間呢，我想大家嚟到分享兩個方面。分享兩個方面呢，就係點樣我哋可以多一啲祈禱呢？點樣我哋可以多一啲祈禱呢？多一啲祈禱係咩意思呢？嗱，咁跟住落嚟呢，我想分享兩個方面。一個方面係我哋應該點樣祈禱，好基本嘅，我哋應該點樣祈禱。另外一個方面呢，就係呢，當我哋祈禱嘅時候，我哋會得到乜嘢？嗱，我哋頭先話呢，我哋要保持同神親密嘅關係咧。究竟當我哋同神保持呢個親密嘅關係嘅時候呢，我哋可以得到啲乜嘢？咁聖經有冇講？聖經係有講嘅。OK， 嗱，咁咧我哋咧從呢兩個方面嚟到去思想下。嗱，第一個方面咧，我哋嚟到睇睇，我哋應該點樣嚟到祈禱？咁咧頭先咧我哋讀咗兩處嘅經文啦，我哋先嚟到睇睇呢兩處嘅經文，大家睇唔睇到啊？最後嘅睇唔睇到？阿 Rose 姐姐睇唔睇到？你睇到就得啦 ，OK， 你睇到就得啦 ，OK， 睇到。嗱，我哋一齊慢慢嚟到讀一讀，好嗎？嗱，兩段嘅經文，1、2、3，請。我實在告訴你們，無論何人對這座山說：你挪開此地，投在海裏，他若心裏不疑惑，只信他所信的必成，就必給他成就了。所以我告訴你們，凡你們祈求的，無論是什麼，只要信是得着的，就必得着。我哋讀埋雅各書嘅第1章5至8節，1、2、3，請。你們中間若有缺少智慧的，應當求那厚賜與眾人，也不斥責人的神，主就必賜給他。只要憑着信心求，一點不疑惑，因為那疑惑的人就像海中的波浪，被風吹動翻騰。這樣的人不要想從主那裡得什麼。心懷二意的人，在他一切所行的路上都沒有定見。各位，呢兩段嘅經文
如果你深入嘅去了解佢，呢兩段嘅經文有一個嘅共同點。個共同點係咩呢？個共同點就係我哋祈禱嘅時候要對神有信心。嗱，我想大家注意一樣嘢，對神有信心係乜嘢意思呢？對神有信心咧，嗱，讓我咁樣嚟到去分享。當我哋祈禱嘅時候，我哋唔好將注意力擺響我哋嘅身上。我哋唔好睇我哋嘅環境，唔好睇我哋遇到嘅困難係點樣。我哋需要做乜嘢？我哋需要單單嘅將注意力放響上帝嘅身上。嗱，你發覺頭先讀嗰兩段聖經咧，其實嗰個信心唔係我哋㗎。嗱，你搞清楚，好多時候咧，你有冇信心啊？請問有冇信心啊？冇信心。所以咪得唔到咯？呢個就係我哋一般嗰個嘅邏輯係咁樣。但係其實嗰兩段聖經唔係講到我哋嘅信心啊，係講到乜嘢啊？係講到我哋嚟到上帝面前啊。咁係邊個嘅能力啊？係上帝嘅能力噶嘛。OK， 所以咧，其實呢度咧，我哋要注意嘅呢，就係我哋唔好將注意力擺喺我哋自己嘅身上。嗱，咁係咩意思？個意思就係話，我哋每一次祈禱嘅時候，我哋要先讓我哋自己嗰個心靈重新嘅專注喺上帝嘅身上。嗱，呢個好重要。好多時候咧，你發覺咧，我哋祈禱，嗱，我唔知你係咪咁啦。我做牧師我都會一踎，即係唔係踎低，即係一跪喺度，或者一眯埋眼祈禱，你會諗到乜嘢？你第一樣諗到嘅就係我要祈禱乜嘢，係嘛？你會唔會發覺啦？我係感恩祈禱，我係讚美祈禱，我想講啲乜嘢，我要講啲乜嘢。嗱，好多時候我哋祈禱咧，我哋一眯埋眼，我哋一跪低咧，就係我哋諗緊我哋想講乜嘢。但係呢度咧，我想提醒大家，你試下咁做。當你每一次眯埋眼祈禱嘅時候，當你跪喺神面前祈禱嘅時候，你先唔好出聲先 ，OK？ 因為你出聲就係你想要做乜嘢，先嚟到上帝嘅面前。其實呢啲嘅經文話俾我哋聽咧，我哋要先明白，我哋係嚟到上帝嘅面前。呢個係咩意思啊？個意思即係話咧，我哋嘅心靈專注響上帝嘅身上。嗱，呢個唔容易噶，大家。我哋要清除一切嘅干擾。我哋人好容易被干擾噶，好容易會分心噶。嗱，好簡單，你試一試啦。即係你坐低靜靜地眯埋眼，乜嘢都唔好諗，得唔得？唔得噶。你翻去試下，你一眯埋眼，好多意念就嚟啦。哇！嗰啲意念咧係乜嘢意念都走嚟噶。所以有啲嘅時候咧，我哋鼓勵嗱，我知道咧，即係福音派嘅教會咧唔常講呢樣嘢。咁我都係福音派啊。我哋唔常講咩咧？我哋唔常講嗰個安靜嘅操練。你知道其實咧，喺基督教嘅歷史裏邊咧，好大部分嘅時間咧，係操練嗰個嘅靜默咯，響上帝嘅面前咧，能夠安靜我哋嘅心。嗱，其實呢個好符合聖經嘅，因為聖經話乜嘢啊？我哋得力係在乎乜嘢啊？得力係在乎平靜安穩。但係好多基督徒呢，呢個平靜安穩我哋做得唔好嘅。點解啊？因為冇操練咯。所以咧，我鼓勵大家，我唔知道你有冇人呢度有操練你安靜喺主嘅面前嘅？有冇？最耐你可以安靜幾耐啊？10分鐘、20分鐘，先5分鐘先啦。OK， 嗱，各位弟兄姊妹，你翻去操練啦，好簡單嘅啫。你話操練咩啊？唔使操練乜嘢噶，就係你坐喺度好舒服嘅坐喺度，閉上你嘅眼睛，即係眯埋眼。你專注喺上帝嘅身上，你諗上帝嘅事情，你試下。
唔容易嘅。所以如果我哋要祈禱，祈禱係乜嘢啊？係與神相交喎。我哋頭先已經講咗喎。所以第一件事就係我哋要感覺到，我哋注意到，我哋將我個精神擺喺邊個身上？擺喺上帝嘅身上。嗱，你試一試，我哋要清除裏邊嘅干擾，容易分心嘅事情，能夠使我哋專心嘅嚟到同神相交。嗱，我哋嘅祈禱嘅焦點唔係喺我哋嗰個環境之上，而係喺呢位愛我哋嘅上帝嘅面前。嗱，換句說話嚟到講，當我哋要祈禱嘅時候，我哋唔好馬上開口，而係要知道我哋而家喺上帝嘅面前，並且呢一位嘅上帝係願意聽我哋講嘅說話。嗱，咁呢個好唔同。所以信心嘅祈禱係乜嘢呢？讓我咁樣講，信心嘅祈禱唔係在乎我係邊個，唔係在乎我哋個環境有幾差，我哋個環境有幾困難，我哋環境有幾需要，我哋面對嘅事情好繁複，而在乎乜嘢呢？讓我咁樣分享，而係在乎上帝係一位點樣嘅上帝。請問我哋相信嘅上帝係點樣嘅一位上帝？佢係一位點樣嘅上帝？佢係一位無所不能、無所不在、無所不知。佢係一位公義嘅上帝，但係最重要嘅係佢係一位慈愛嘅上帝。所以各位有信心係非常重要嘅。祈禱嘅時候需要有信心，係知道上帝係邊一位。唔係專注喺我哋嗰個身上，得唔得？得唔得啊？呢個好啦。第二樣嘢唔單止係咁樣，我有信心，我知道我上帝喺我面前啦，咁點啊？咁點啊？咁就祈禱啦，係嘛？祈禱仲需要乜嘢呢？第二方面呢，我想同大家分享呢就係，當我哋要祈禱嘅時候，我哋要按照主嘅心意去祈禱。嗱，點解我咁講？我哋要讀呢一段嘅經文好嗎？約翰一書第5章14至15節，一齊嚟到讀好嗎？1、2、3，請。我們若照他的旨意求什麼，他就聽我們。這是我們向他所存坦然無懼的心。既然知道他聽我們一切所求的，就知道我哋所求於他的無不得着。嗱，各位弟兄姊妹，我唔知道你讀呢段聖經嘅時候咧，你最中意係邊一節啊？嗱，我都好中意咧，係咩咧？就係15節吓。既然知道，嗱呢度咧，老約翰係咁講噶。既然知道上帝聽我哋一切所求，哇！呢句說話好犀利喎，一切所求，就知道我哋所求於他的無不得着。嗱，其實我讀呢段聖經嘅時候咧，我就諗起黃大仙。黃大仙嗱，香港嚟嘅，你就知道我講乜啦吓。黃大仙係乜嘢啊？有求必應。嗱，其實你睇清楚呢節聖經咧，其實上帝係有求必應嘅，一切所求嘅，知道我哋所求於他嘅無不得着，即係乜嘢都得到，係咪啊？好唔好啊？梗係好啦，我哋好中意呢一節啊。不過咧，我哋有啲嘅時候咧，讀聖經咧，你要讀全面一啲。未講到呢節之前，前邊嗰節講乜嘢啊？嗱，呢個好重要啊！前邊嗰節講乜嘢啊？一開始老約翰就話乜嘢啊？佢話乜嘢啊？請問你再讀多次。我們若照他的旨意求什麼？呢句說話先係重點啊，各位。上帝係黃大仙，只有一個情況啫，就係我哋按佢嘅旨意去求，睇唔睇到啊？即係呢句說話非常重要。嗱，咁咧，約翰喺呢兩節聖經裏邊咧，俾我哋知道，如果我哋按照神嘅旨意求乜嘢，求所有嘢，上帝係會聽祈禱，係會回應我哋嘅。
個意思即係回應我哋嘅。嗱，事實上咧，我哋應該小心。所以有人咧鼓勵基督徒，我哋要小心避免為到任何唔符合神旨意嘅事情嚟到求。調翻轉嚟講，唔合神嘅旨意，我哋唔需要求嘅。你諗一諗，我覺得都幾有意思。或者有人會問，咁我點明白神嘅旨意啊？各位，請問你明唔明白神嘅旨意啊？你明唔明白神嘅心意啊？我哋點樣明白神嘅心意？請問，其實好簡單。一般嚟到講咧，神嘅心意、神嘅旨意已經透過聖經同我哋講得好清楚啦。所以我哋嘅責任係咩啊？我哋嘅責任就係好好嘅去讀聖經。各位，我想問一問，在座當中有冇人你每一日都有讀聖經嘅？請你舉手。我要你舉手啊！每一日讀聖經嘅，請你舉手。好，一個禮拜讀5日嘅，舉手。我知道有啲嘅時候可能唔係日日讀啊，5日嘅 ，OK 好。再少少3日嘅，一個禮拜讀3日嘅，咁啊多啲 ，OK 好。咁都有啲讀聖經吓。咁好老實講，如果我哋唔讀聖經咧，我哋係唔明白神嘅心意。所以個應許係咩？個應許就係我哋明白神嘅心意，我哋按神嘅心意去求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得到。嗱，所以我哋應該好好嘅讀聖經，以致我哋可以清楚神嘅心意係乜嘢，並且知道我哋可以按照神嘅心意嚟到祈禱。因為如果我哋咁樣做嘅時候，上帝一定會聽我哋嘅祈禱。呢個係佢俾我哋嘅應許。嗱，所以我哋要學習，我哋學習咩呢？我哋要學習呢，將自己嘅意願同埋上帝嘅旨意，將佢調教到佢一致。明唔明我嘅意思啊？我嘅意願同上帝嘅意願，將佢調教到一致。嗱，其實好多時候唔同㗎。我哋嘅意願未必係上帝想我哋嘅。我唔知道大家明唔明白呢樣嘢？我哋要將呢兩樣嘢調為一致。當然我哋可以表達我哋自己嘅心意，我哋表達我哋嘅訴求，但係當我哋咁樣表達嘅時候，請我哋將我哋嘅心意訴求同上帝嘅心意將佢對齊，得唔得？對齊佢，而最終呢，讓我咁講，最終基督徒嘅祈禱應該係話，上帝你嘅心意成就，唔係我嘅心意成就。呢個呢，其實呢係祈禱嘅最高峰。呢一個亦都係主耶穌俾我哋非常好嘅榜樣。你記得主耶穌響客西馬尼園祈禱，大家記唔記得？我哋好出名啊！客西馬尼園嘅祈禱，其實耶穌基督就話咗俾我哋聽。請問耶穌嘅心意係咩啊？讓我咁講，耶穌向神祈禱乜嘢啊？父啊，如果可以，請將呢個咩啊？呢個苦杯拿走。意思係乜嘢啊？喂，大家要注意一下喎。你估釘十字架好好玩啊？釘十字架係最殘酷一個刑罰。主耶穌明白嘅。嗱，主耶穌其實咧喺呢度咧，佢唔係唔想上十字架。佢嘅掙扎係咩啊？如果可以唔上十字架，上帝啊，我就唔上。但係咧，耶穌最後嗰個祈禱係咩啊？然而唔好照我嘅心意，要點樣啊？要成就你嘅旨意。嗱，呢個各位非常非常重要嘅事情。我哋可以將我哋嘅需求講俾上帝聽，但係你要記住一樣嘢，呢個亦都係我嘅祈禱。最嬲尾嘅時候，我都會話：上帝啊，成就嘅係你嘅心意。嗱，呢個好重要，好重要。所以弟兄姊妹，如果我哋可以咁樣做，我相信
我相信我哋每一個嘅祈禱，上帝都聽，得唔得？請問我哋嘅祈禱，每一個上帝有冇聽到呢？如果你係話冇，可能我哋要諗翻下，我哋祈乜嘢禱？我哋點樣祈禱？所以當我哋祈禱嘅時候，第一我哋需要有信心，第二係要按照上帝嘅心意嚟到去求。好啦，嗱，各位弟兄姊妹，如果我哋都係咁樣做，我想問一問，我哋幾點完㗎呢度？7個字、10個字，即係我可以仲有20分鐘啊！OK， 咁啊唔使咁緊張。我啱啱仲要，因為如果時間一緊張咧，就下邊嗰啲咧就緊啲噶啦要。OK， 嗱咁咧，但我覺得即係第一點都相當重要。OK， 所以花少少時間同大家嚟分。嗱，第二點咧就係話咧，如果我哋即係好似頭先所講，我哋有信心，我哋按上帝嘅心意嚟到去祈禱。當我哋咁樣做嘅時候，我哋會得到啲乜嘢？而上帝應允我哋嘅祈禱嘅時候，會有咩事情發生？即係上帝答應我哋嘅祈禱嘅時候，會有啲咩事情發生 ？OK， 所以呢，第二點呢，就係呢，我哋祈禱嘅時候會得到啲乜嘢？咁咧，第一樣嘢，我哋好清楚嘅就係呢，當我哋祈禱嘅時候，使我哋會得到咩啊？第一樣嘢，我哋會得到平安。呢個好似老生常談喎。呢個唔係簡單噶。呢個平安係咩平安？嗱，我哋又讀一讀呢一段嘅經文。嗱，我哋一齊嚟讀啊嘛。1、2、3，請。你們應當一無掛慮，只要禱告中，把你們所需要的告訴上帝，用感謝的心祈求，上帝所賜那超越人所能理解嘅平安，藉着耶穌保守你們嘅心懷意念。當然咧，如果你睇呢個咧，呢個係另外一個譯本翻譯嘅。和合譯本咧就係呢個能理解嘅平安，即係超越人所能夠理解嘅平安咧。和合譯本係將佢翻譯成出人意外嘅平安。OK， 出人意外嘅平安，其實個意思即係超過我哋能夠理解嘅平安。各位，當我哋祈禱嘅時候，我哋可以放心，我哋可以放下心裏邊嗰種嘅不安，嗰種嘅困擾嘅情緒，我哋向上帝完全嘅開放，將我哋心裏邊嘅憂慮、我哋嘅焦慮、我哋嘅困擾向上帝完全嘅傾訴。唔單止係傾訴出嚟，最緊要嘅呢個係咩呢？最緊要係我哋將呢啲嘅事情交託俾佢，交託俾佢。各位，如果我哋真係能夠咁做嘅，請問呢度話俾我哋聽乜嘢？當我哋真係咁做嘅時候，上帝嘅應許係咩啊？我哋心裏邊就會有出人意外，我哋超越我哋能夠理解嘅嗰種嘅平安。換句說話係乜嘢呢？各位，換句說話嚟講就係，無論我哋遇到咩嘅事情，只要當我哋真正嘅嚟到上帝面前祈禱，我哋真係將我哋所掛慮嘅完全話晒俾佢聽，並且我哋交託咗俾佢之後，我哋嘅心靈會點樣？我哋嘅心靈會平靜安穩。平安就係平靜安穩。當你老闆話俾你聽，裁人啦，對唔住啊，下個月你唔使返工。OK。當你聽到醫生話你呢個唔舒服係癌症啊，並且係末期啦，你嚟得太遲啦。各位，有啲嘅時候我哋面對嘅情況係
我哋嘅心裏邊係滾動嘅，冇辦法安靜嘅，係嘛？上帝答應我哋，當我哋祈禱嘅時候，係當下嘅。呢個好得意嘅，你去睇呢段經文咧，就係我哋幾時向上帝傾訴，幾時我哋將我哋嘅事情交俾上帝嘅時候，係馬上我哋心裏邊就經歷嗰種平靜安穩。各位，你可能會問牧師，咁我祈禱啦，但係我都唔平靜安穩喎，即係我心裏邊都冇平安喎，咁點啊？點算啊？各位，點算啊？冇乜點算噶，繼續祈禱咯，係咪啊？好簡單嘅啫。如果我哋嘅心靈仲未有平靜安穩，我哋仲係15、16，我哋仲係好驚慌 ，OK？ 因為面對咁問題，一定係好大件事啦，係咪？繼續祈禱，祈禱到幾時啊？祈禱到我哋嘅心裏邊平靜安穩。各位，真㗎，有啲嘅事情去面對，唔係你一眯埋眼祈禱就平靜安穩嘅，可能要經過一啲嘅時間。但係上帝嘅答應我哋咩事啊？一定有呢個平靜安穩。響耶穌基督裏邊，呢個平安，呢個係超越咗我哋能夠理解嘅平安，係會俾過我哋嘅，得唔得啊？所以弟兄姊妹，我哋搏命祈禱啦，我哋放心祈禱啦，因為上帝會俾我哋平安。OK， 呢個係第一個。第二個，禱告祈禱係可以使我哋得醫治。我哋先唔好即刻諗到靈恩派嗰啲弟兄姊妹呢個醫治神咧，神蹟奇事嗰啲醫治啊！我哋唔係講緊呢個，但係我哋講乜嘢呢？我哋嚟睇睇雅各書第5章第16節，讀一讀呢個好嘛？1、2、3。所以睇唔睇到？對唔住，睇唔到。你哋冇呢個啊？好，大家一齊嚟讀啊！1、2、3，請。所以你們要互相認罪，彼此代禱，使你們得醫治。義人嘅禱告有好大嘅功效。當然呢個亦都係另外一個譯本咁講。真係呢，當我哋彼此祈禱嘅時候，我哋就能夠得到上帝嘅醫治。呢個醫治係咩嘅醫治呢？我想同大家分享。呢個醫治其實係全人嘅醫治。全人嘅醫治係咩意思？全人嘅醫治就係身體、心靈同埋屬靈嘅醫治。OK， 亦都即係話呢，我哋可以得到，如果我哋身體有疾病，我哋可以得到痊癒；心理有疾病，我哋可以得到痊癒。仲有呢，就係呢靈性嘅疾病，我哋可以得到痊癒。喺呢度我想提一提呢，就係頭嗰兩種，即係話身體同埋心靈嘅嗰種嘅疾病呢，上帝一般嚟講係透過醫生，係透過心理治療師嚟到去進行嗰個嘅醫治。我想講清楚呢一樣嘢。當然我哋知道喺某啲特殊嘅情況裏邊，上帝可以直接醫治。我唔係話上帝唔可以直接醫治，但係一般嚟到講，佢唔會咁樣做。如果咁做嘅時候，就冇人去讀醫噶啦。即係你知唔知要讀醫生？你要讀醫，你要讀幾年啊？你知唔知一個醫生出嚟，佢要讀幾年書，佢要學幾年嘢，佢先做到醫生啊？最低限度啊，你諗下，最低限度係咩？4年大學考咗嗰個醫生嗰個入學試，1 MCAT 係嘛？有冇醫生喺呢度啊？真係 OK。咁讀完4年大學，跟住考咗嗰個入醫學院啦，仲讀幾年啊？咁先讀4年先啦，係嘛？即係你冇諗咁多，先讀4年，普通嘅啫噃。你再讀專科咧，嗰個就唔知啦，嗰個2、3年啦。
咁計埋即係幾年啊？喂，10年以上啊！做一個醫生10年以上啊！嗱，所以各位，我相信上帝可以醫治嘅，直接嘅，但係呢個唔係普遍嘅。嗰個身體嘅嗰個醫治係交俾醫生嘅。嗱，當然你諗清楚，醫生有啲病都醫得唔醫到嘅係嘛？咩病啊？癌症咯。而家只可以 prolong 啫嘛，即係可以延長你嗰個啫。OK， 所以咧，我哋喺呢度要注意一樣嘢咧，就係咧嗰個嘅身體同埋心靈嗰個疾病，上帝係透過一啲專業人士嚟到去醫治嘅。嗱，只有乜嘢呢？嗱，呢度咧，我想提出啦，只有靈性嘅疾病。嗱，各位，原來基督徒我哋會有靈性嘅疾病嘅。請問靈性嘅疾病係乜嘢？靈性嘅疾病，我哋舉一啲例子，譬如話憂慮，譬如話嬲怒 ，OK， 嬲怒，譬如話唔肯饒恕、放縱、嫉妒、自私、驕傲。讓我咁樣分享，呢啲嘅疾病冇人能夠醫治，呢啲嘅疾病只有上帝先至能夠幫助我哋。嗱，譬如話乜嘢呢？如果我哋睇翻呢個雅各書呢，雅各書喺呢度提乜嘢？雅各書喺呢度呢話俾我哋聽，可能喺呢個教會裏邊，雅各呢個喺呢個教會裏邊呢，有人係咩呢？有人患咗不肯饒恕嘅病，不肯饒恕嘅病。咁呢度雅各提醒乜嘢？佢哋就要彼此祈禱啦。祈禱乜嘢啊？求神讓佢哋互相認罪啊，互相去饒恕啊，然之後先至可以得到屬靈嘅醫治。嗱，各位，你聽到呢度，可能你都會問一個問題，你話咁係咪所有嘅病都會得醫治啊？係咪所有病都得醫治？唔係。點解唔係呢？咁咧要我哋去到第三點啊！第三點就係當我哋祈禱嘅時候，我哋會得到咩呢？第三點就係當我哋祈禱嘅時候，我哋會得到上帝嘅恩典。上帝嘅恩典好特別啊！我引用一個經文，我哋大家嚟到讀一讀。呢個可能我哋都熟嘅呢段經文啊，呢個保羅嘅經歷。我一齊嚟到讀好嗎？1、2、3，整。為這事，我3次求過主，叫這次離開我。他對我說：我的恩典夠你用，因為我的能力是在人的軟弱上顯得完全，所以我更喜歡誇自己的軟弱，好叫基督的能力復庇我。嗱，呢度呢，我哋比較熟呢段經文。喺呢度呢，我哋睇到保羅身上有根刺，係咪？咁咧好多唔同嘅解釋聖經嘅人呢，就話呢根刺呢，可能係保羅身上有種嘅痛症啊。我唔知道大家呢度都有啲老人家啦，係咪？老人家請問你有冇痛啊？你邊度痛啊？哇！呢個問題好麻煩嘅，因為度度都可以痛噶嘛，係嘛？痛症喎，OK。咁啊，個個老人家唔係呢度痛係嗰度痛噶啦 ，OK。保羅嗰陣時可能都唔係好大嘅，不過咧有人話咧就係咧呢根刺咧就係佢身上唔知邊度咧好疼痛，痛起上嚟嘅時候咧就係真係受唔住嘅。嗱，咁呢個咧真係有根據嘅，因為你記得咧保羅為主嘅緣故咧佢被打噶嘛，你知唔知啊？即係被打咁啊好多次，咁其實佢嘅身體咧真係有啲問題嘅。即係 physically 係有問題嘅，所以咧有痛症亦都可能嘅，即係我哋所講嘅風濕啊嘛，係嘛？即係你以前即係冇照顧好自己身體咧，就會有啲咁嘅情況啊。所以咧，佢話咧係痛症，但係亦都有人話咧呢根刺係乜嘢咧？呢根刺係眼疾，佢眼睛有問題。OK， 嗱咁咧，無論如何呢，總之就係保羅有啲問題，呢個問題幾嚴重噶，因為佢話乜嘢啊？佢祈禱幾多次啊
3次祈禱喎。咁呢個有問，呢個就有人問啦，就係3次祈禱係咩意思啊？即係佢祈禱咗3次就唔祈禱啦，係咪嗰個意思啊？祈禱3次係咩意思呢？咁咧有啲研究聖經嘅人咧就話俾我哋聽啦，佢話其實保羅咧祈禱3次嘅意思咧係佢3次求過主，即係3次求過主。嗱，個意思係咩咧？3次求過主嘅意思就話充分嘅向主祈禱嘅意思。嗱，咩叫充分？充分嘅意思就話咧，保羅3次祈禱就係佢祈禱得透，祈禱得通，祈禱清楚神嘅旨意，並且得到上帝嘅答覆，得唔得？祈禱得透，祈禱得通，祈禱到上帝俾佢答覆。OK， 咁好啦，我哋問啦，上帝俾佢咩答覆啊？各位，上帝俾佢咩答覆啊？我嘅恩典夠你用，呢個就係上帝嘅答覆啦。佢嘅恩典夠保羅用，請問上帝有冇醫好保羅？有冇？上帝冇醫好保羅，但係上帝有冇聽佢祈禱？有冇？有，肯定有。因為保羅雖然有呢個嘅病，我哋唔知嗰根刺係乜嘢，仍然有呢根刺。OK， 但係呢，佢有上帝嘅恩典，意思係乜嘢呢？就佢有能力去承擔呢一個嘅病，就係喺佢有病嘅時候，佢仍然可以去榮耀上帝。嗱，各位弟兄姊妹，今日我哋講祈禱，當我哋祈禱嘅時候，有咩事情發生？我哋感謝主，上帝嘅說話話俾我哋聽，當我哋祈禱嘅時候，我哋有超越我哋能夠理解嘅平安，我哋能夠得到醫治，身體心靈屬靈嘅醫治，甚至有啲嘅時候，上帝冇攞走嗰樣嘢，但係佢答應過我哋，佢嘅恩典夠我哋用。各位，喺咁嘅情況裏邊，我哋可唔可以多啲祈禱啊？我盼望我哋可以多啲祈禱。祈禱唔係要我哋有乜嘢，祈禱係乜嘢？同神保持呢一種親密嘅關係。各位，如果我哋咁樣祈禱，我好相信我哋祈禱嘅生活好唔一樣，得唔得啊？我仲想提一樣嘢，有冇人去祈禱會㗎？呢度祈禱會，祈禱會我睇你哋有10個人喎，都唔錯喎，一半可以有，好嘛？有冇啊？嗱，我鼓勵你，仲未參加祈禱會嘅，先參加祈禱會先，得唔得？好似網上咁啊，而家唔使去教會啦，係嘛？網上參加祈禱會，經歷一下，帶動一下。好多時候咧，我哋覺得嗱，祈禱點解唔多人參加咧？都冇嘢學嘅，你發唔發覺？即係中國嘅基督徒好得意噶，我哋想學嘢噶，不斷想學嘢，崇拜我哋想學嘢，主日學我哋想學嘢，連去祈禱會我哋都想學嘢。嗱，話俾大家聽咧，祈禱會唔係學嘢啊，祈禱會係經歷神啊。當祈禱嘅時候，我哋保持嗰種嘅關係啊。你唔好覺得你祈禱要改變啲嘢，唔係。我覺得最大祈禱改變嘅，好可能係我哋自己。當你改變呢一個嘅觀念嘅時候，我哋對祈禱嘅觀念嘅時候，我覺得我哋會喜歡祈禱嘅，因為上帝嘅應許係真實嘅。呢度咧，我唔想再用時間啦。我諗大家都明白呢樣嘢。OK 我最後咧想同大家咧嚟到唱一首詩歌，我哋感謝主席咧，帶領唱詩弟兄咧，佢頭先唱咗一次啦吓，大家都唔識唱呢首詩歌。呢首詩歌叫咩名咧？我好中意呢首詩歌，都一段時間噶啦呢個，初係國語版嘅，我當唱嘅時候係國語嘅。OK， 我諗下，
呢個係廣東教會，弊啦，冇理由唱國語歌嘅嚇。竟然佢有國語粵語版嚇。咁咧粵語版係咩咧？嗱，我想大家咧睇睇啲歌詞。我啲歌詞咧非常非常有意思啊！佢講乜嘢咧？睇唔睇到啊？佢話咧，呢個我要攞出嚟。呢首詩歌提醒我哋咧，好重要嘅一樣嘢就係話咧，年月季節已不在，獨有主恩典永在。神嘅恩典係永在，主的深愛心裏默默滿載。無盡挫折已經過，獨靠主可跨障礙，一分一秒跟你結伴行。上帝與我哋同在，主耶穌與我哋同在。副歌好有意思，佢話你嘅恩典已足夠，若靠主我會膽壯。幾多時候我哋會驚青，好多時候我哋好懦啊，台山人有啲喺度即係膽壯啊！呢度話俾我哋聽其實呢，倚靠救主得勝又得勝。頌讚你，我要歌唱，頌讚主不朽的愛，不會離棄，一生相伴隨。我哋唱呢首詩歌嚟到做結束，好嗎？但願成為我哋嘅祈禱，我哋呢倚靠上帝嘅恩典。上帝恩典夠我哋用，不過呢，我哋支取上帝嘅恩典就係藉住祈禱咯。所以鼓勵弟兄姊妹，我哋多啲祈禱，能夠經歷上帝嘅恩典。呢節聖經就係我哋頭先所讀過嘅。他對我說：我嘅恩典夠你用，因為我嘅能力響人嘅軟弱上顯得完全。我哋想象一下，上帝而家就喺我哋當中，主耶穌就喺我哋當中，佢聆聽我哋向佢唱呢首嘅詩歌。已不在，獨有主恩典永在，主的深愛心裏默默滿載，無盡挫折已經過，獨靠主可跨障礙，一分一秒跟你結伴行。年月季節已不在，獨有主恩典永在，主的深愛心裏默默滿載，無盡挫折已經過，獨靠主可跨障礙，一分一秒跟你結伴行。你的恩典已足夠，若靠主我會膽壯，依靠救主得勝又再勝。頌讚你我要歌唱，頌讚主不朽的愛，不會離棄，一生相伴隨。冇錯，耶和華呢，我哋嘅上帝有恩典，有憐憫，唔輕易發怒，並且有豐盛嘅恩典。年月季節已不在，獨有主恩典永在，主的深愛心裏默默滿載，無盡挫折已經過，獨靠主可跨障礙，一分一秒跟你結伴行。你的恩典已
長，不會離棄一生相伴長，不會離棄一生相伴長。各位弟兄姊妹，我哋有冇響禱告當中保持同主耶穌呢種親密嘅關係呢？讓我哋享受祈禱，好嘛？因為佢嘅恩典夠用，我哋低頭禱告。天父，我哋多謝你，我哋將今日嘅信息，讓聖靈能夠真係藏響每一位弟兄姊妹嘅心裏邊。讓我哋唔單止多一啲嘅祈禱，我哋乃係不住嘅祈禱。我哋要同你有呢種親密嘅關係。主啊，幫助我哋，俾我哋有平安，醫治我哋心靈，我哋全人嗰個嘅需要，並且喺我哋極其難過嘅時候，我哋能夠經歷你嘅恩典。多謝你主，聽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得勝。